係啊！我呢粒釘埋咗咁耐。真正嘅刺客係佢。係啊，係啊，Vincent 啊！我呢粒釘埋咗好耐㗎啦。明明拍你哋嘅時候，我都望嘅喎，拍嘅時候。攰啦嘛！哇！你睇下今場幾多猛料，喺度明陰你啦。係咩？你食咗咩？我唔係走啊！邊場係5個鐘啊，仲打？咩啊？點就話冇啦佢。哦，係喎，我一路都喺度啊，11點鐘打到4點。唔係佢裝人場。我今次係裝 MCG 嘅，即係另一個場子嘅。跟住咧，中間諗住頭1個鐘啦，點知有人送咗個免費場，咁咪真係執雞啊！唔係。係啊，佢直情同我哋講話佢等 friend 嚟唔到啊咁樣。好人同樣，跟住就話幫你宣傳。呢個就係人。係啊。咁好人嘅，點解又唔先嗰個阿姜茶係今朝同我一齊打 MCG 咯。所以咪嚇？係啊，跟茶同 A 大姐好 friend 㗎，係啊，北上嗰個。我成日見到佢個名㗎。北上㗎，係啊。咩成日見到姜茶嗰個名咯？係啊。有嗰個咩蔡依同埋姜茶蔡依啊，拉依呢個。佢有幾個成日上嘅。就係嗰幾個。姜茶係超護士嚟嘅。咩啊？超護士嚟嘅。咩超護士咯？哦。唔笑咩？哦，加個超護士。唔笑咩？差唔多啊。Ada 唔係都係 Ada 有成30零啊，30零40啊。Ada 唔知喎，我一蚊死嘅你，最正啊！差唔多啦，18歲，唔好意思，18歲。Ada 啊，我講緊 Ada 18歲。而家阿仔，因為我啲集開到盡有啊，重版咗啲，不過都係唔夠狼死屌。你好心就殺咗一版先啦，即係你拉順咗你就殺咗一版先。如果唔係啲 buff 冇人用。屌你睇下你冇你唔殺一版，我唔使防你喎。你見我有都唔使防你殺多咁滯。即係你又你直接 drop， 咁你雙打好難殺得穿㗎大佬。你落點又唔係話好尖，人人都唔夠尖㗎啦屌！我啲尖係半場尖啫，我後唔係都幾好啊，起碼第一場唔差，第一場幾好啊。可能我啲動作雙打唔使尖啊，雙打要重，即係你要重到對面接你嗰個有啲失誤，跟住就前嗰個風啊嘛。你又唔係你啊？係啊，你睇，而家即刻開呢啲波。其實傑仔呢啲技術都唔差。邊年今日真係好難打。技術唔差，係意識爭咁啲。但係點解會反手咁？但係點解反手咁撚靚？嗰啲殺波都有力喎。但係佢反手高遠都好靚。我唔知喎。係啊。或者你頭先拍姜茶 O 唔 OK 啊 ？OK 啊，佢幾勁㗎。係啊，幾好啊我。幾勁啊！係啊。係我未研究親嘅喎。累輸咗已經。幾正啊！拍佢好上。唔關事啊，我自己都未溫順部機，我都未打順 ，OK 啦。跟住今日狀態好。
喂，靚！佢係爭走位騰，位嘅。殺佢！唉，攞到分就係好波嚟㗎。你行唔到位冇用，你一定要到位。唔關事，係你腳步都未行到，你點樣揮？同埋你要去得夠快，你個步伐唔夠好，你要拼波打，你要拼到過去先打到㗎嘛，你後仰係人都回唔到啦。你見我有幾多後仰回到球到底線啦？哇！見唔見到啊？打人啊！打嘛，打得好！呢啲2-5係要打下㗎。哇 ！OK 啊。阿彪都唔錯，啲穩定性爭少少。哇！你真係進步得好快。邊個？誒有課金㗎嘛？真係進步得好快。都係有好多嘢未得，尤其是網前咯。所以你見我有幾球踢跳滑板啦，可以係有衝練。所以唔係不嬲都踢，我不嬲都踢嘅，好少用啫嘛。單打先會用，雙打間唔中咯。滑就真係出界多嘅，即係打咗咁多球先得1球跳。唔係叉燒咯，一係就慢咯，慢嘅叉燒咯。你下個禮拜有 game 球局喎。係啊，又有阿 boy。你咁勁，成日 book 到場。咧，本來拉哥今日嚟㗎，我話我俾佢嚟㗎。不過佢臨時唔舒服㗎嘛。今朝 WhatsApp 我話。拉哥上次都幾 fit 啊，好咗好多啦。如果之前同佢打單打場嚟嘅，仆街。專場單打。拉哥啊！佢不嬲都話。好似跟阿成學㗎嘛。唔係，佢而家好似冇學。佢之前學過，我上次問佢就話而家冇學。冇學好咗。誒，靚。哇！呢個場舒服㗎，我覺得。上面唔舒服。上面 OK 唔係，佢真係開多咗。佢真係開多咗燈啊！佢開多咗燈啊，或者換咗啲燈，上次嚟陰好多。咩啊？我冇所謂啊，你哋打唔打？好啊。仲有6分鐘你。